Hello，咁啊，今日咧，我哋俾我講一個前言先啦。咁咧我哋今次呢一個直播咧，咁咧我係首先我講咗我個觀點先，我係完全係唔認同你哋嘅價值觀嘅。咁咧，但係我都覺得咧係應該要聽一次你哋本人去講即係你點樣自己去回覆翻你以前即係你之前嘅事情啦，咁先至我哋再決定我哋係到底用咩態度去對待今次嘅直播啦。咁咧，首先點解會揾你哋嚟咧？咁咧，因為呢幾日你哋嘅流量咧，可謂呢個現象級啊，係好難見到嘅一個咁高強度嘅呢個流量嚟嘅。咁大家可能而家呢個 moment 覺得係我哋俾緊流量佢，但係我可以講咧，今個直播絕對唔係。而家係未開始已經係有500-600個人等緊。我哋就算今日咧，因為我哋禮拜一冚到直播啊嘛，就算我哋今日冇揾佢哋嚟，我今日呢個直播你哋都肯定叫我哋講佢哋嘅。咁，與其係咁，不如我揾埋佢哋喺現場出現，我會覺得係一個對人哋又好，對佢哋又好，對大家都好係一個比較公平啲嘅一個畫面啦。咁咧，同埋大家唔使擔心呢一個喂佢哋而家風評唔好喎，咁你哋又為流量照揾咁樣係即係點啊？咁但係咧，始終咧喺我嘅角度咧，佢哋只係價值觀比較奇怪啊。咁但係佢哋唔係罪犯嚟嘅，即係流馬車咧係永遠唔會出現喺度嘅。即係我哋唔係揾個罪犯上嚟，呢個係唔一樣嘅事情嚟㗎。即係呢一個係價值觀個觀點問題嘅，咁呢個係我嘅前言啦，係啊。Yanson有冇咩補充？冇咩補充。係啊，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啦，我哋就嚟開始啦。咁我哋本身就 set 咗有5樣嘢，我哋就圍住會講啦。咁我哋而家係編咗喺個置頂留言度嘅，即係如果大家想睇下我哋而家講咩 topic 咧，你哋撳去呢個置頂留言度啦。咁咧，我哋第一個主題就係、你拍呢條片嘅時候咧，有冇諗過嗰個即係而家嗰個走勢咧，去到呢一個環境咧？拍呢條會員片嘅嗰陣時係有諗過，一定會有好多 haters 或者係反對嘅人嘅。咁但係如果你話會唔會去到呢一個走勢，我哋真係完全冇諗過嘅。因為其實我哋都有諗過呢個問題，點解會搞到嗰個走勢咁好似好大鑊咁樣？可能係因為我哋講嗰啲觀點或者係我哋做嘅嘢係咪觸動到大多數人內心嘅一啲渴望定係未滿足嘅需求？咁呢個我就唔清楚。但係我哋係冇諗過個走勢會變成咁咯。咁你有冇深究過嗰個大家咁大反應嘅嗰一個位？可唔可以推大班人嗰邊嗰啲咪？嘉賓好細聲，好。俾啲信心自己。問多次啊。OK。咁你有冇即係 study 翻啦？呢條片出咗之後，大家都咁大反應，嗰個原因喺邊度？我覺得應該都係我啱啱講嘅嘢咯，就係、可能佢哋內心係有少少，即係有啲嘢冇被滿足啊，所以我講咗呢一番説話就會惹起佢哋討厭咯。但係如果你問我實質係啲乜嘢，其實我都答唔到嘅。但係如果你問我係咪會諗到呢個走勢，我為咗呢個走勢而去拍呢條片，我就唔係嘅。我哋純粹係諗住開個會員俾一啲支持我哋嘅人睇嘅啫，就係咁咯。等唔好意思，可唔可以再大聲啲啊？好。J 哥搞緊。幫緊你。明白，啱啱有聽到你講嘅事情啦。咁點解？即係我哋點睇就我哋就晏啲再一次過回覆啦。咁我另外就係咧，即係你講，即係你嘅影片係經常提及嘅一個詞語就係裸辭同埋呢個創業啦。咁你嘅角度咧，即係你呢一個日本 Working Holiday 嘅創業計劃，咁你係指緊啲咩咧？其實有冇一個 plan 喺度？即係佢係咪一個你已經諗好咗成個流程係一個 work 嘅嘢，你 check 咗係得嘅嘢，定係佢只係喺你腦海嘅一個藍圖啦？我有睇你條片嘅，但係你條片講嘅我唔認為係去到一個叫藍圖或者 plan 嘅水平。如果問計劃嘅話咧，咁我都好坦白講，我係冇嘅，即係我有一個方向，但係我永遠都唔會有一個計劃嘅。即係呢個可能係我自己嘅性格或者我嘅觀念啦。我覺得無論係人生定係創業都好，冇可能會有一個計劃嘅。即係我唔可以 plan 好某一個階段我要做啲咩，某一個階段我要做啲咩。如果係咁嘅話，好似我做 YouTube 咁樣，我冇理由會 plan 到我第4個月突然間有條片爆咗㗎嘛。
我亦都冇可能會 plan 到突然間可能 Andy 哥你揾我上嚟直播，我冇可能會 plan 到呢啲嘢㗎嘛。咁如果我 plan 唔到嘅情況下，咁我係咪唔做 YouTube 咯？咁所以我嘅諗法就係、我總之我知道我個方向係咁樣，咁我然之後每一個時段有啲咩困難，有啲乜嘢發生，我就當下解決咯。我個人係咁樣。即係個答案係沒有，係咪咁嘅？係咪咁理解我？我可以講個方向咯，我唔知呢個叫唔叫計劃咯。我哋就係諗住喺呢6個月裡面嘗試全力做 YouTube，睇下可唔可以揾到一個生活費可以穩定喺日本先。呢個係我哋第一樣嘢要解決嘅嘢嚟嘅。咁如果真係解決到啦，我哋唔使返香港或者我哋唔需要揾工啦，咁我就會再去研究，即係全力研究創業簽證呢樣嘢咯。即係嗰陣時先至會去諗咯。我唔會話即係分心，可能依家又諗點樣揾生活費，然之後又同時間又要喺度諗嗰個創業簽證，呢個唔會係我做嘅嘢咯。我係 focus 喺一樣嘢度先。明白。Jason 有冇錄緊呢度嘅？Jason 係有冇錄緊呢度嘅？整緊個聲，等一陣， OK 等一陣。OK 錄緊。Jason 有冇咩？唔係我唔知我講得清唔清晰，明唔明？回應就轉頭回應啦。我想問晒我想問嘅嘢先，因為我想 make sure 我冇誤會你。咁就係睇翻先，睇翻個貓字先。我想睇下咧，呢個係真係你有講過啊，定係啲網民佢哋綜合出嚟個感覺就係你係咪真係受 Andy 啟發，所以你去做 YouTube？冇，係冇嘅。冇。所以呢個係佢哋屈嚟嘅。問題嚟嘅，問題嚟嘅呢個。冇冇嘅。冇。係啦，我就喺度諗下你又咁講過咩？因為我有睇你呢片嘅，我係2月開始睇你呢片嘅，2月頭，即係唔係因為呢單嘢。咁然後我想再問埋就係但係我係你哋嗰啲在日香港人嘅 YouTuber 我都有睇嘅，基本上。咁所以你話係咪綜合晒影響咗我做呢個決定咧？咁都有可能嘅。但係如果你話係淨係 Andy 哥影響我就唔係咯。明白。因為如果你答我係嘅話咧，我覺得我哋係有一個社會責任喺度，即係我哋有一個社會責任去同你深入研究。係。咁不過如果你話唔係，咁我係坦白講，我放心咗少少嘅。即係想同我劃清界線。唔係話清界線，而係如果即係呢個係唔係我哋講嘅，即係譬如係舉個例，即係東方星咁樣，咁佢會做好多黐線嘢噶嘛。咁佢有喺啲訪問度講過，就係佢好驚俾而家嗰啲所謂叫後生一代咧，以為個世界係咁樣運作。咁所以咧，我覺得如果你話係嘅話咧，咁我覺得我會有東方星嗰一個諗法，就係咁我要處理翻呢樣嘢，未必佢處理嘅，但係我要接觸下呢個人，了解再多啲。不過呢啲都廢話啦。咁我想問就係頭先咁，你話創業啦，即係你冇一個終極嘅叫做答案，或者係嗰個藍圖或者嗰個目標啊？唔係終極嘅目標係有嘅。終極目標有，但係你未有中間，所以我講錯計劃就係你中間嗰啲 breakdown 究竟係 step 1係點樣 ，step 2係點樣，step 3係點樣，然後我先至可以去到。我唔會做呢啲。呢個我容後再發表。咁就係我係想問，其實點解係日本咧？純粹係因為中意日本咯，好坦白講，即係我係覺得，因為我之前未嚟日本住之前，都成日嚟日本旅行嘅。咁其他地方即係譬如韓國、台灣嗰啲，其實我覺得係有少少似香港嘅。我坦白講，我覺得日本某啲地區，即係譬如京都，我依家住緊嗰度啦，係真係會比較寧靜啲嘅。如果唔係遊客區嘅話，咁對於我，因為我成日都會諗一啲可能係不切實際啊，或者好中意諗嘢啦嘛。咁所以我係好需要有一個地方係比較靜嘅，去俾我去思考咯。因為如果好似香港咁樣，可能你喺屋企諗下嘢，突然間上面又裝修，隔離又平拎白蘭咁樣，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嘅。明白。咁我都逐一回應下，就係你一開頭，譬如話因為我睇你啲片咧，正如我所講啦，我唔係睇你一條兩條，我2月開始有睇。咁我覺得你係好中意 study 一樣嘢嘅人，即係你譬如創業咁先算啦。你好中意去研究，或者你好中意去思考，你好中意去搜集
究竟創業呢回事係點樣咧？即係你係嗰種人嚟。嗯咁所以我係會問你，就係、新嗰條片有個咁嘅反應啦。咁你有冇 study 過其實個原因喺邊度咧？即係大家個反應點解會咁大咧？咁你啱啱個答案就係、似有還無咁啦，即係你未必話好知道其實大家觸發到個點喺邊咧。咁我唔係代表大家，但係如果用我立場去睇咧，就係、其實兩個字都好多留言有出現㗎。兩個字就係憑乜嘢咧？啊，sorry，三個字係發音問題，憑乜嘢咧？咁憑乜嘢嗰個點就係、我咁計啦，我唔知你有冇 study 過，就係、其他 YouTuber 做開呢個收費模式嘅時候，佢哋大概係收幾多錢？ 20幾蚊至30幾蚊。係啦，咁所以我唔係話我哋好犀利嘅咩，純粹係用一個我哋自身嘅一個經驗，就係分享就係我哋都只夠膽 set 20幾蚊。哦，OK。所以50、100、88呢啲位就係大家會覺得，哇！你係點解嘅？點解你夠膽開個咁嘅價嘅？即係我 study 你條片然後令到大眾有反應，一個好大嘅原因就係呢啲位咯。嗯，當然唔淨止係呢啲位，但係其中一個好大嘅位係呢個位。即係你而家問我係我哋憑啲乜嘢 set 到50蚊？50、100、88咁樣咯。好，我覺得 set 價錢呢樣嘢唔應該係睇你想 set 幾多，而係我覺得有冇人埋單先係最重要。係，即係如果我哋開會員嘅目的係為咗令到我哋繼續經營呢個頻道啊嘛，咁所以如果呢50蚊有人係真係想繼續我哋睇我哋頻道嘅，佢又想俾50蚊嘅。即係唔係想啦，當然冇人會想。即係佢又肯俾50蚊嘅，咁係咪一個錯咧？係咪頻可以答到嘅問題咧？我都會喺度諗咯。其實如果有人覺得我哋個頻道係唔好睇嘅、冇價值嘅，我覺得1蚊都嫌貴。但係如果係有人覺得係好好睇嘅話，我覺得800蚊都唔會貴。即係我係咁樣諗。我係同意你 set 呢個價，然後有人肯買嘅話咧，呢個完全唔係一個問題，即係佢唔係一個犯罪嚟。佢唔係話你殺人放火定係咩？我同意呢樣嘢係可以係冇問題。咁但係嗰個着眼點在於大家唔好講大家，講我啊，即係我睇你啲片，我會覺得好多嘢都好虛無。即係你話我有個咁嘅，我先不論嗰個面額係幾大啦。幾細又好，幾大都好啦。你話你如果大家做我哋會員咁，然後我哋啲片咧就會拍得更好噶啦。咁我哋就會去到第度去揾唔同嘅在日香港人去做訪問咁樣。咁但係嗰樣嘢好虛無啊！即係如果我幻想我係一個投資者咁樣，即係你過嚟 sell 你個 proposal 俾我聽，咁然後我會覺得，咁其實你望緊嗰樣嘢係乜嘢咧？即係嗰個所謂好啲。其實係一個好虛無嘅嘢，佢唔係一個可以量化嘅嘢嚟。咁連帶我回應翻你頭先一開頭有講，就係你話你有個終極目標，但係你唔會 plan 中間。而嗰個唔會 plan 中間咧，我係唔理解點解唔會。而我唔理解嗰樣嘢就係，我相信冇一個人做到成功生意嘅人係突然間 click 一聲，屌我做呢樣就賺錢㗎，唔會㗎。即係一定係有計劃喺入邊，而嗰個計劃，我 sorry，我而家有飲嗰啲酒，我就會係一輪嘴咁樣講。咁然後嗰樣嘢就係我唔明白，我亦都唔同意，亦都唔 buy。你好 proud of 自己，我唔會 plan 呢啲嘢。其實我唔 proud of 嘅。但係你俾到人嗰個投射出嚟嗰個感覺係咁。只能夠話我會咁樣諗，所以我會唔知點講，我唔覺得 proud of 咯，純粹係因為我嘅性格，我覺得每個人都會唔同咯。即係有啲人中意 plan 到好詳細嘅，每一分每一秒都要 plan 定做咩嘅。但係我就係會淨係 plan 一啲好重大嘅嘢，即係譬如我依家要經營 YouTube 頻道，然之後3-4個月之後我要揾人去諮詢創業簽證。然之後再去諗做咩生意，即係我會有呢啲好大嘅目標咯。但係我唔會中間再細分，我今日要做啲乜嘢，聽日要做啲乜嘢。我覺得計劃嚟其實係冇乜意思，因為
好似我啱啱講啦，我冇可能會計劃到我4個月之後有條片爆咗噶嘛。咁我計劃咗我4個月之後我要做啲乜嘢，咁突然間有嘢爆，我係咪又要改啊？咁其實我覺得係會嘥時間。你冇可能計劃到4個月後有條片爆，但係你有可能亦都可以去計劃，就係你每一個月，譬如你要出嘅一條片，然後你出完嗰啲片之後，你 study 翻有邊一啲片咧係可以爆，即係呢個係一個唔係話一定包生仔，但係一個probability 同埋係一個統計學，即係佢係一個統計學嚟嘅。應該係話，如果因為我依家 focus 喺 YouTube channel 嘛，我啱啱講咗，咁所以我嘅計劃的而且確係會多啲嘅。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又要 plan YouTube channel，我又要 plan 創業簽證，我唔會同時間兩樣一齊進行咯。我會 focus 喺 YouTube channel 先咯。OK， 我亦都冇諗住說服你嘅，即係我想嘗試了解你思維、你諗嘢方向。但係如果用一個最實際或者叫做最現實需要講嘅就係日本，你有冇即係我諗你略知一二啦，即係你都我見你有啲片都講過話點樣去攞簽證嗰啲嘢，譬如經營簽，跟住有邊啲生意可以做咁樣。咁你有冇諗過嗱？如果我依家嘗試去消化你出過嘅片嚟講，即係我覺得你係咪想做翻一啲 course 咧？我唔知你係咪啊，而我依家知道你係冇答案嘅。但係有一個好深、有一個好緊要嘅問題就係點解要喺日本做嗰樣生意咧？即係呢個唔關乎到話你係咪要有一個空間去思考，我係咪可以？即係我意思係嗰個唔關乎到就係因為日本提供咗一個寧靜嘅空間俾你去思考你嘅生意要做啲乜嘢，而係喺日本政府嘅眼中啊，就係我點解要俾你喺度做生意？如果係日本政府嘅角度就係，總之你做嗰個生意係可以促進到日本嘅經濟發展嘅話，咁無論你做咩生意，我諗佢都應該係 welcome 嘅。除咗你話做 YouTuber 啦。其實我見到有好多人講話，我想做憑 YouTuber 呢樣嘢去申請經營管理簽證，呢樣嘢係錯嘅，因為我冇講過嘅。我係想透過 YouTube 呢樣嘢去幫人哋去推廣佢本身有嘅事業，呢個係我嘅方向。咁但係如果你話詳細係點樣做呢？我都係依家唔會有個答案嘅。我一定係要 focus 喺經營 YouTube 頻道，賺到我生活費啦，我再去全力去諗究竟呢一個點樣實行。呢個係我嘅做法咯。嗰邊個嘅觀眾有冇意見啊？好撚多意見咯。咁我哋嗱喺下一個環節之前，就不如你有冇嘢問下我哋啊？即係譬如你 YouTube 上經營嗰啲嘢啊，YouTube 揾幾多？YouTube 揾幾多錢啊？即係嗰啲嘢我都可以答嘅。我都可以答嘅。冇啊，其實依家我着眼點就係點樣揾到個生活費留得低喺度嘅啫。咁我知道，我即刻答你就係揾工咯。真係我會答你係揾工。揾工唔單止係你要揾生活費啊，而係你嚟到呢一個國家，你需要去融入佢嗰個社會，你需要了解佢哋嗰啲人，你就係要即係以你 working holiday 嗰個身份嚟講啦。你最容易或者你最應該嘅就係要去打工。其實呢個我唔係好認同。首先 working holiday 呢一個簽證，日本政府嗰個網站其實係有寫明，唔係以工作為目的嘅一個簽證嚟。所以日本政府係好中意你嘅，因為你冇你係嚟使錢啊！即係佢嘅眼中，佢唔會 study 你喺度做緊 YouTube， 定係你要叫緊人做你嘅 member 定係點？佢唔會 study 呢啲嘢，但係佢知道你冇喺度做嘢嘅話，就代表你喺度使緊錢。即係使緊錢意思係你將喺日本以外帶過嚟嘅錢喺日本呢度使，日本政府係最中意呢樣嘢。working holiday 嚟講，所以你寫個願書，你係唔可以寫話我想喺度揾大錢噶嘛？你係要講話我要喺呢度食晒咁多都道府縣嘅拉麵，咁因為佢眼中就係你去食拉麵，即係你喺度使緊錢。係，我中意你咁。咁所以你繼續講，唔好意思打斷你。唔係咁我的而且確有喺呢度消費噶嘛。
咁我就算我係攞住半年嘅生活費嚟日本，咁其實我都係消緊費㗎。你唔會理我係攞呢筆錢係做啲高消費嘅嘢定係低消費嘅嘢㗎嘛？咁總之我有使呢一筆錢喺日本度嘗試生活，咁就係已經使咗錢㗎啦嘛。只不過可能有啲人 working holiday 係真係純粹齋玩嘅，但係我哋係一邊低消費一邊去做 YouTube 咁解嘅啫。明白。我想問下你嘅我可唔可以粗魯啲咧？哦，你，但係唔好人身攻擊得㗎。我唔會嘅，我唔會。哦，OK。我覺得個問題就係你即係你個 YouTube 一個月揾到幾多？咁我做得比較耐，我大約已經知道嗰個數值係幾多，即係平均值啦，唔計你嘅啲即係最近嗰條片，最近嗰條片就應該咧係有機會交到租嘅，有機會交到租。你未咁快 get 到㗎，即係佢會過2日先褪翻2日前嘅數。你有機會交唔到租都有2/3㗎啦。咁但係如果以一個平均值嚟講咧，我認同你而家嗰個 YouTube 上係唔係一個即係幫到你平衡到你開支嘅銀碼，我理解，我都覺得係唔會嘅。咁但係喺呢個唔會嘅前提下，你有今日即係你有講過話，你想提出2樣嘢，就係話開會員係咪乞衣，同埋另外一個係點解要俾錢你哋經營呢個頻道啦？咁我哋不如就講咗開會員係咪乞衣先。我哋而家講到錢銀呢個字眼度，開會員係咪乞衣咧？如果你單純以呢個問題冇前冇後嘅情況下咧，唔係。但係咧喺而家你呢個 case 咧，我覺得係。點解我覺得係咧？因為 YouTube 即係會成為你嘅會員嘅人咧，其實佢唔係佢係因為你做咗啲嘢，你拍嘅影片，佢覺得佢得到佢嘅情緒價值啦，佢覺得有娛樂性啦，佢覺得你陪伴到佢嘅夜晚啦，或者你講嘅嘢好 hit 到佢啦，所以佢做你嘅會員，而唔係我哋話我唔夠生活費，然後我要話你做會員支持我嘅生活啦。呢個係唔同嘅嘢嚟喎，本質一樣嘅，本質係一樣嘅。你叫觀眾做會員嗰樣嘢個本質係一模一樣嘅，但係嗰個出發點係唔一樣嘅。一個就係佢欣賞你所以做會員，一個係而家係話我唔夠錢使啊，我想買衫，你係咁講冇啊你係嘛？你話你唔係呢個又唔可以話搞笑，即係我知道800蚊。我用翻影片上嘅文字啦，影翻影片上文字。你想換出鏡嘅衫啦，你想買 GoPro 啦，你想有交通費去採訪其他在日港人，我冇話你㗎嘛，呢3個係真係影片你講嘅嘢嚟㗎嘛。咁但係呢一啲咧，其實係叫做投資嚟嘅，即係 YouTube 其實你可以當佢係創業嚟㗎。你認唔認同 YouTube 係一個創業啊？認同。係啦，咁你所有創業都涉及投資㗎喎。所有創業都一定要用，即使你嘅課程都好，你都話你每個月要俾幾百蚊去營運個網站㗎嘛。我真係有睇㗎。咁呢一個就係、其實佢都係投資啊。而家金額大定細嘅問題啫。咁嗱高唔高鋪嗰啲嘢都2樣嘢啦。咁但係你出去拍嘢，你去搭車咁樣，你唔可能將呢個成本轉嫁喺觀眾度喎。而且你而家係冇一個如果你拍過一條採訪在日港人嘅片，係可能50-60萬點擊，係一個香港熱話嚟嘅，係一個好高 view 數嘅嘢嚟嘅。啲人 buy 到你以前嘅成績，所以佢想你繼續去採訪在日港人。然後你講話你唔夠錢搭車，可能人哋會 buy 喎。但係你而家係冇做過任何你口中你想做嘅事情。等我講埋先得。我相信咧，我哋Minahao TV 嘅會員咧，冇一個人係因為我哋會俾到咩福利佢，或者點，同埋我哋兩個一肥一瘦咧，擺到明就好撚有錢嘅，即係佢哋唔會係因為話要接濟我哋過活啊，一定唔係呢個原因嘅，一定唔會係呢個原因嘅，即係唔係好有錢就串咗好多啦，即係我哋唔係唔夠錢生活，所以大家做會員，大家都係因為喜歡我哋或者係喜歡我哋嘅影片或者係喜歡我哋嘅 presentation， 所以做會員啊嘛。你明唔明嗰個意思先？因為你講之前咧，我問一個嘢，我就問你跳翻出嚟睇，你跳翻出嚟，你而家唔係 Brian， 你而家係一個Kitty Home， 我求其揾個人讀㗎啫。你而家係 Kitty Home， 你會唔會俾800蚊做你嘅會員啊？唔係800蚊，我一定唔會嘅。但係我 set 呢個800蚊嘅時候，其實我都有諗過。唔好講800，你會唔會做你會員？我會。點解嘅？因為如果嗰個人嘅存在會令到我覺得有價值嘅話，就算幾多錢我都會俾。如果我俾得到啊，係明白。
咁你而家嘅我哋唔好討論，即係大家嘅影片內容係咪一個對方欣賞嘅內容啦？因為呢一個即係影片嘅內容精唔精彩係一個好個人取向嘅嘢嚟㗎嘛。即係係啦。咁但係咧，我就係想問啦，即係你話想換器材啊，換成，但係其實佢冇改變到內容嘅本質㗎喎，即係你鏡頭靚咗啊，你 define 咗啲你啲嘢 fine 啲啊，咁但係佢唔會影響你內容創作嘅本身㗎，同埋唔好意思，俾我講多陣先。咁呢一個另外一個問題就係、你大部分嘅片咧，我覺得我自己覺得啦，你個內容咧，我唔計你嗰啲超日常啦，超日常可能就因為中意你或者你太太啦。咁但係我以大部分你多人睇啲，通常都係你坐喺度講嘅嘢嚟㗎嘛。你坐喺度講嘅嘢嚟咧，個問題就係、我覺得嚟嚟去去咧，每條片我都好似睇過。點解？因為你講嚟講去都係三篤皮、裸辭、創業、唔夠錢使，仲有咩咧？我有 mark 低度。裸辭、創業、唔夠錢使同埋半年10萬，同埋你嗰個cost 半年10萬。即係因為我好多片都睇過你重複緊同一個邏輯出嚟，即係你最後尾你本可能講緊一個 A， 但係你都係兜翻去呢4個點度，就好似點解好似冇變過咁樣嘅咧？咁如果你係真係咁另外咧就係你話啲會員做，即係你叫人即係大家咁去做會員嘅時候，有冇諗過如果人哋真係去做會員嘅時候，你會俾到啲咩嘢人咧？我加多一句啊！我問一個好客觀嘅，我問一個你好主觀嘅問題。你係咪真係中意自己嘅影片啊？係。我哋可以繼續，你可以講你想講嘅嘢。你啱啱講話，究竟我個會員係俾到啲乜嘢價值俾觀眾啊嘛？咁其實我都有諗過嘅，就係首先第一樣嘢，我哋將超日常影片其實係搬咗去會員噶嘛。因為點解我哋唔喺免費內容嗰度超日常？首先我哋多 haters 啦。第二樣嘢就係、其實 Luna 佢作為一個女仔，其實佢都唔係話好想俾晒全世界嘅人知道佢嘅生活係點樣嘅。咁但係我有同佢傾過啦。咁如果係真係真心支持我哋嘅人，其實佢係 OK 嘅，我知道。咁所以我哋將超日常擺咗喺會員度而收費，而有人覺得係有價值嘅話，我覺得係冇問題嘅呢樣嘢。而第二樣嘢就係、好多時候你哋啱啱講嘅嘢咧，都係講緊一啲好實質嘅一啲價值㗎嘛。但係我哋可能俾到嘅價值係一啲比較軟性少少嘅價值。我舉個例子啦，即係可能 Apple 咁樣，蘋果手機，佢年出嘅款式都一樣嘅啫嘛，差唔多，都係改少少嘅啫嘛。唔建議攞自己同 Apple 比，好撚差呢個舉例。揀個入唔好咁勁嘅。講真，我好 overall，我覺得係呢説話一定唔好聽㗎，但係好 overall，我覺得你係喺一個好低嘅角度望緊一啲好高嘅，即係唔係有夢想唔係一個錯，但係你冇乜點樣實質諗過點樣爬上去。你而家想爬上去嗰個方法咧，你就係要人哋抬你上去。即係你要靠外力，當然我同你識得唔耐啦，啱啱今日第一次見面，咁但係我個感覺，而我都好相信大部分觀眾嘅感覺，因為我都站在觀眾角度去消化你呢個角色啊。你譬如做，因為成日聽你啲片講啊，你就係嗰個半年10萬蚊嗰樣嘢啦，跟住然後你以前香港打工嗰啲經歷啦，咁好多。俾到我一個感覺就係你好多嘢都只係做咗表面嗰一陣，即係你我踏入咗 YouTube 呢個世界啦，因為係一個舉例，即係我踏入咗 YouTube 呢個世界啦。你可能冇咁樣講出口，但係你俾我感覺就係你開始怨恨，點解我已經做到第4個月啦？點解我都未可以交到租咧？明明人哋可以喎，點解我唔得咧？咁而我頭先就係問過你嗰樣嘢，就係因為。我有少少意外，原來你係冇 study 過，冇消化過你自己有嘅數據，即係去睇原來大家中意睇啲乜嘢，即係你冇喺你嘅錯誤入邊學習，你好攞住一個 point 就係你覺得主流嘅人係點樣諗，但係我唔認同你係主流，
咁唔認同主流 OK，咁但係你要做到，你揸住嗰樣嘢咯。即係我唔 buy 你班主流，但係點知我做得衰過你班主流嘅，咁其實係冇嘢可以講㗎。首先，我覺得你啱啱講話我對於依家做咗4個月 YouTube，覺得好怨恨呢樣嘢。其實我係覺得係即係講得難聽啲係有少少誣蔑嘅。係，因為我完全唔覺得有任何怨恨成分，就算失敗咗我都唔會覺得怨恨。因為其實我哋嘅本意就係攞住半年嘅生活費嚟日本試做 YouTube。如果失敗咗，我係 OK 嘅，冇所謂嘅。但係我哋嘅本意就係我哋點都要試咯。就算身邊嘅所有人同我講話冇可能㗎，你呢啲好幼稚嘅諗法啊，冇 plan 啊，但係我就係想試。咁呢一樣嘢我冇犯法，我亦都冇偷，亦都冇去搶。咁其實有咩問題咧？即係好坦白講，嗱，我哋個會員純粹係 for 一啲支持我哋嘅人睇嘅啫。其實有啲人會問點解我要俾錢你呢個 channel 經營咧？其實我覺得呢個問題本身已經係一個問題嚟嘅咯，因為我哋本身就唔係諗住俾你睇嘅，唔係諗住叫你俾錢我嘅。咁即係就好似你行一條街，見到一個麵包鋪，佢同你講新鮮滾熱辣嘅麵包，跟住你覺得唔好食，咁你會唔會走入去嗰間麵包鋪同佢講話？你做咩叫我買麵包啊？嗱，呢個好例子對比 Apple 嘅話，呢個好撚多。但係我會答你呢個好喺你出最新嗰條片之前咧，我都唔覺得有問題。即係我都會欣賞你話啊，我嚟4個月，唔係幾多月到啊。總之你話你嚟到半年，如果你輸晒啦，咁你會翻去，因為你冇嘢輸，即係你唔怕呢啲嘢。我直至嗰一刻我都欣賞。當然我未去到話對你好有感情，然後我好想幫你呢個人，即係我未去到，我亦都唔一定話我幫到你啦。但係去到你新嗰條片，觸發到咁多人，我冇佢哋咁大嘅反應啦，即係我唔覺得你殺咗我阿爸嘅，即係我冇咁嘅感覺嘅，我唔會留言話呢條咩呢條友躝翻香港啦，即係我又唔會講呢啲嘢。咁但係我作為一個我自居係一個理性嘅觀眾，我睇到嗰一條片之後，我就會覺得好似行咗條歪路。我覺得如果你覺得我行咗歪路係 OK 嘅。我唔會話反駁你呢個觀點，但係我唔明點解要阻住我去做呢樣嘢咧？即係我唔明點解你要去攻擊，唔係阿 Yan 神，即係我唔明點解你要攻擊我去做呢樣嘢。我冇去搶你錢喎，我拍呢條片其實我係 for 啲支持我嘅人睇嘅喎。咁其實我真係好似啱啱 Andy 哥問我嗰個問題，你有冇諗過呢個走勢？我真係冇諗過㗎，因為我就係純粹拍俾支持我嘅人睇㗎咋。點解會爆到咁樣？其實我真係唔知做乜㗎。想聽真話定假話？你直接到我，你飲酒先。你直接得㗎啦，但係唔需其實係有得計嘅。你呢樣嘢爆係因為你成個 presentation 做得好撚差。呢個係真心話嚟嘅。即係我而家冇屌你呢個好撚差個撚係強調嗰個真係好撚差嘅意思。你係即係點樣講？我而家叫大家做會員。如果大家中意呢個直播，可唔可以做會員？下次我揾一啲更加爆嘅環節俾大家。而家會有人做會員喎，但係如果我係講話我而家做會員，因為我要俾錢你搭車翻京都咁樣，啲人會覺得關我撚事啊？唔係，我可唔可以暫停一陣？即係點？你去廁所？唔係。因為我覺得你講嘅觀點純粹係用一個唔支持嘅人嘅觀點去講呢件事。咁你要人支持你，你要令佢支持你，你一定要令佢 buy 嚟噶嘛？嗰個係一個循序漸 step 嚟噶嘛？你唔會即係你對你對你興奮嘅事情會一見鐘情啫，但係你唔會對一個你唔興奮嘅會一見鐘情㗎。你一點都會慢慢地喜歡佢㗎，你唔會無啦啦噗一聲喜歡佢㗎嘛。即係如果你用愛情嚟做例子，咁我做嘅嘢，我只會純粹係 for 一啲中意我嘅人而去做。就好似我呢個頻道嘅會員，我就係純粹 for 一啲支持我嘅人去做。咁當然你話我嘅 presentation 技巧係差嘅 ，OK 我接受，我可以改善。但係唔代表我唔可以開一個會員去 for 一啲已經支持咗。唔係啊，冇話唔可以開會員。你係咪錯咗？你而家堅持緊嘅係咩？我哋重新嚟過。OK，你堅持緊係乜嘢？唔係你講多次先，可能我啱啱理解錯。而家咧我講緊啊，你講嘅你話題就係開會員係咪乞衣？
開會員呢個前提唔係乞衣，但係你而家呢個 presentation 做出嚟咧，我認為係乞衣。你而家個講嘅嘢係咩先？我依家講嘅嘢就係我知道我 presentation 嘅技巧係唔係，差。我要你個心噏，我唔係要你個內容。你而家講緊嘅係我淨係做俾中意我嘅人睇啫嘛！屌你老母成晚撲街！你而家係我要嗰個大綱啊！我想知道我哋係咪同緊軌啊？係啊，你啱啱用而家我哋條 track 係一樣嘅。你啱啱用粗口講嗰個其實就係我嘅 summary 咯。講得粗口㗎，我哋呢度。我知，但係我唔講啫。但係你啱啱講嗰啲嘢其實就係我 summary 咯，即係我係純粹拍一啲已經支持咗嘅人去睇咯。係咁，你而家覺唔覺得你而家喺一個好細 fan base 嘅情況下已經出呢一招，係咪好蠢咧 timing 係唔好嘅。我知道 timing 一定係唔好啊。咁點解都要做咧？因為我哋就係諗住用6個月嘅生活費試啊嘛。咁如果唔得嘅話，咁我哋咪冇辦法正常經營呢個頻道。咁咪諗住試下咯。咁我梗係知道呢個梗係核突㗎啦，係核突嘅，係 timing 唔好嘅。但係我唔覺得唔可以試咯。係可以試，咩都可以試㗎。你唔試，你而家都唔知你咁撚紅啦。你而家呢個 moment 你好撚 top 㗎啦。咁我問咗學生我睇，你而家試咗啦，咁你覺得呢個 outcome 係成功定係失敗？失敗。失敗。但係我願意接受大家話我係一個失敗者，但係我唔願意接受大家話我乞衣或者係話我好差。呢個我唔接受㗎。咁你有冇接受你失敗嘅原因？失敗嘅原因可能就係因為我高估咗支持我嘅人嘅數量咯。你有冇唔係會唔會係你高估咗自己咧？其實個 core 嗰個問題會唔會係你高估咗自己，而唔係你高估咗有冇人支持你咧？嗱，其實差唔多嘅，各方面係差唔多嘅。好，會唔會係你高估咗自己嗰個叫座力咧？好似而家你好老實講啊，你見到我哋廿幾萬 fans 好似好多喎。我哋去紅館開 show一定賣唔晒飛㗎。紅館冇廿幾萬個位㗎喎，紅館冇23萬個，我哋23萬人訂閱嘅。但係我哋去紅館咧開 show 咧，肯定唔會爆，我絕對肯定唔會爆。我哋修頓都未爆，修頓1000人，我哋都未爆。唔係我知咁。我個人就係、當然啦，你又話我可能覺得好 power off 啦，我一啲都唔 power off 嘅。我個人就係覺得只要有10%，我就會試咯。但係你哋依家講緊嘅觀點就係、即係我要肯定我自己真係有咁嘅實力啦，我係好勁嘅，好有明星嘅，我80%可能成功，我先至會試。係，但係做生意咧，如果你20%你覺得得就 work 嘅話咧。你未來會我冇話一定啊，但係會好危險咯。即係我哋就唔係淨係拍 YouTube，我哋有做第二啲嘢啦。即係做生意唔會係話10%你就要去，同埋我好唔認同你啱啱講就話你有個大方向，但係你唔知個細節點樣行。你可以唔知，但係你又靚，你會有智囊團幫你解決呢個問題。但係你譬如你而家話我要去開一間代購公司，我鳩噏嘅啫代購公司。咁但係點樣開公司？你點樣賣嘢？啲客源喺邊度嚟？你點樣有銷售渠道？你點樣入貨渠道？你話我唔知啊，到時先算咯。係咪咁諗先？即係如果你正常唔可以咁誇張，而係我會一邊做一邊試一邊學咯。我唔會學晒。但係你冇錢喎。所以我依家咪着重擺咗喺 YouTube 個經營。但係你 YouTube 都揾唔到錢嘅喎。咁呢個係後話啫。咁但係我依家做緊嘅。唔係呢個係前話嚟㗎。你冇錢就冇後話㗎啦嘛。唔係咁，我依家咪就係諗方法令到個 YouTube 賺到錢咯。咁點解唔係去翻工咧？冇錢係應該去翻工㗎嘛。咁你中意唔係？即係你想翻？唔係我講錯嘢。今日嚟到呢個重點啦，就係呢個世界冇人中意翻工。係啊，呢度全部人6、7千幾條撚樣，你哋都係撚樣，話埋你哋有冇人中意翻工？呢個你話你自己話你唔適合翻工，你話翻工係你形容一次你個講法，就係講翻工呢一 part 啫。你話唔係我覺得如果大家覺得翻工呢個方法係實際嘅。我覺得冇問題㗎，因為我都覺得係實際。唔係實際啊！你而家係你冇飯開啦，班人哥就嚟啦！即係我聽你個影片度，我唔知你實際銀行存摺幾多錢啦。咁我睇呢個影片就係你而家講到你冇飯開，你冇剩，咁你冇錢，咁咪去翻工咯。咁你唔翻工邊度有錢？點解會冇錢？好簡單嘅兩樣嘢，一係翻工，一係問屋企人攞。你冇理由揾個陌生人攞㗎嘛？你揾個陌生人攞咪乞衣咯？唔係咁樣理解嘅咩？唔係，首先我覺得如果你又用乞衣去話我嘅話，我冇話你，即係我形容詞嚟。我覺得要去定義咗乞衣係咩意思先？向陌生人攞錢。
我試下用我個文字嚟去講我講得唔啱先。嗱，我都乞衣嚟，我同行嚟，其實勉強都我都係。如果我都係乞衣嚟。如果我去諗乞衣呢個定義，就係我冇俾任何價值人而去索取人哋嘅金錢作為生活費，你覺得啱唔啱先？唔係㗎，乞衣都係，譬如佢會你唔知㗎嘛，你而家咁樣直接否定乞衣冇任何存在價值，你就大撚鑊啦！你差啦又乞衣唔一定冇存在價值。唔係，我話冇價值嘅意思係對於某啲人嚟講冇價值啊嘛。你而家講緊你定係乞衣啊？乞衣咯。咁你都會對某啲人嚟講冇價值㗎嘛？即係大家唔會對呢個世界所有人都對有價值㗎嘛？你明唔明啊？即係你會對特定群體佢覺得你有價值，會嘅乞衣都可能會有嘅喎。即係唔係呢一個我冇針對你嘅，但係我真係你會唔會喊㗎？應該唔會嘅。應該唔會啊！你差唔多喊，你話我知，我柔弱翻啲嘅咯。即係你就斷咗添。即係乞衣，佢可能對某啲人嚟講，即係譬如對流浪狗，佢有一個人類陪伴佢，咁佢係有佢嘅價值喺度㗎嘛。即係譬如我哋呢啲 YouTuber，你話我哋係咪真係促進緊個 GPD 咧？如果 YouTuber 嘅身份唔係，我哋企業身份係啦。咁但係咁代表係咪我哋冇貢獻？都唔係㗎嘛。即係每一個人對於某一個方向、某一個特定嘅群體，都一定會有貢獻嘅，唔會完全冇嘅人嘅。唔係咁你依家意思係咪即係話乞衣都有佢價值，然之後索取金錢？乞衣係一個身份，乞衣唔係一個貶義詞，係一個身份嚟嘅啫，係一個職業嚟嘅。我都係，即係我哋而家大家都係打傷緊我㗎，咁我都係乞衣嚟㗎。我冇否定緊呢樣嘢，我冇話緊我唔係㗎，我唔係淨係話緊你係，我唔係㗎。即係而家呢一個就係佢哋覺得我有嗱，如果係完全唔中意 MeowTV 嘅人，我好多人都憎我啦，你知我都好搶火㗎啦。佢喺佢哋角度，而家我收呢啲錢，佢哋都覺得我乞衣喎。唔同嘅人嘅角度望嘅嘢係唔同㗎嘛。認唔認同我講法先？認同。係啦，咁我哋同行嚟㗎，我哋都係丐幫㗎。講真，我哋而家係同行嚟嘅。唔係咁，我想問你咁樣講嘅意思係咪即係要我接受我係一個乞衣嘅？唔係，你要知道乞衣唔係一個貶義詞，乞衣係個身份嚟嘅。但係你都啱，唔好意思，我俾你即係打斷咗。係啊，咁係，但係我係前提係我都係，我陪你。咁唔係咁，我想知你講呢樣嘢係想我去喺你面前認同我。唔係，我想你知道，即係你問開會員係咪乞衣呢個答案？呢個係你提出嘅問題嚟㗎嘛？個答案就係開會員淨係呢一樣嘢唔係咯。但係以我哋冇提供任何嘢嘅，即係我哋可以情緒都叫做提供，但係喺一個冇實質上嘅嘢提供下咧，你可以答係，我都可以係㗎。你唔同嘅人望嘅角度唔同㗎嘛，佢唔一定係絕對啱與錯嘅問題嚟㗎。係，即係鍾培生咁樣，你做佢800幾蚊個培生，佢有嘢俾你嘅，咁佢係咪乞衣啊？我唔覺得係咯。係啦，咁佢有嘢俾到我哋啊嘛，咁但係我哋冇嘢俾到佢哋喎。我哋而家我拉埋我落水，我哋。咁我想問啊，如果有啲觀眾真係唔想我去翻工，然之後繼續經營頻道，咁我係咪有嘢俾佢啊？咩？唔想你翻工？唔想你翻工？唔係邊個咁癲啊？唔係即係唔係唔想我翻工，而係唔想呢個頻道唔可以正常咁運作。咁我都一開始我都翻工㗎，我都翻咗9個月工，我先至我係嗱，即係我唔知你知唔知我成個歷史啊？我一開始咧我就係翻工，我係翻餐廳，我係做洗碗，我亦都翻過 Airbnb 清潔執 condom 執呢個 M 巾，我係一路打工打到我嘅 YouTube 去到我打工嘅錢，即係我生活到啦，我先至唔打工，純做 YouTube，我都係咁樣行落去嘅。我唔知你係咪家境好富有啦，咁但係我都出名係家境係唔差啦咁樣啦。咁我覺得冇錢咧就應該，我覺得啫，你可以唔認同，我純粹講我自己個價值觀啫。冇錢係問屋企人攞嘅，屋企人俾唔到咧就要自己去揾，屋企人俾唔夠咧就自己去揾。我個角度咋，我冇唔使你唔使説我唔係説服你，我意思講我都冇諗住説服你。係啦，即係如果有人會覺得話贊助你每個月800蚊，唔好翻工啦，班人哥你拍片俾我睇啦，咁冇問題啦。即係你各取所需啫，呢個世界咁大，咩人都有人中意，咩人都有人唔中意嘅，都有人中意梁馬車嘅。即係都有人中意林作㗎，都有人中意即係好多出名心地唔好嘅人㗎，即係好多乜嘢人都有人中意㗎，即係冇問題嘅呢個係。但係如果喺一個你個 fan base 唔夠大嘅情況下，你要做呢件事咧，即係我係會為你擔心咯，咁樣咯。如果你話你為我唔係嚟鬧交嘅，即係我係嚟表達一個我唔認同你嘅觀點，但係我唔係真係嚟鬧交，辯論唔係鬧交係。如果你話你係擔心我覺得我呢個唔好嘅呢個方法，我係 OK 嘅。係，但係如果你諗住說服我
然之後話我係乞衣，我唔接受，就係咁咯。即係大家可以覺得我呢個 plan 係唔 OK，但係我覺得我都可以試咯。即係我照試啫嘛。如果唔得嘅話，咁我咪翻工咯。其實講真啊，我試咗半年，個 YouTube 真係唔掂嘅，我邊有可能唔翻工啫？我家境又唔係富裕，其實我都係會翻工，只不過我幾多錢叫唔掂啊？冇晒錢咯。咁佢唔會冇，即係你 YouTube 公眾數唔會負值噶嘛？唔係，即係我意思，我個生活費就嚟冇嘅時候，我就會去揾工咯。即係冇得頂，已經頂唔順啦。咁我就知道我呢個 plan 原來係垃圾嘅。好奇問嘅啫，好奇問，唔係斟酌，唔係斟酌。你係真係冇晒先揾工定差唔多冇？梗係差唔多冇晒啦。即係我起碼都要留翻可能2個月嘅生活費，先至可以去揾工噶嘛。咁你嚟咗4個月，你話留半年錢，你而家都未揾工嘅話，你有啲計仔喎。我講錢計得好撚快㗎。我唔知道可唔可以講啊，因為可以。咁我股票裏邊係有錢喺裏邊嘅，但係負緊50% 咯。咁我唔知道可唔可以當 cap 唔 cash out 咁樣。係啊，但係我唔知可唔可以當係一個生活費咯。可以，咁你追夢就係要用自己啲錢去追夢㗎啦。唔係，即係我唔知可唔可以講係一個生活費，因為佢有可能會負到80㗎嘛。佢有可能係整100㗎。係啊，咁所以我咪唔講。咁嗰啲係你資產嚟㗎嘛，冇話你帶唔帶嚟，嗰啲要跟住你嘅嘢嚟㗎嘛。就算我咁樣講都好啦。咁唔係，而家問好簡單一個問題，你有幾多身家？你計唔計埋股票入去？呢個問題你會唔會計埋股票入去？咩？你講次。你有幾多身家？即係我諗呢個問題啫。你個答案入邊會唔會有埋啲股票嘅價值喺度？你有幾多身家？你會唔會計埋股票嘅錢喺裏邊咧？我覺得我唔會，因為我唔知道究竟佢會唔會跌到好犀利啊嘛。唔係咁，現在問你就係答現在嗰個答案噶嘛，即係嗰個你而家擁有個股票嘅價值係會。如果你淨係嗰個價值嘅話，咁當然咁梗係你生活費嘅一部分啦。咁你生活就係錢嚟噶嘛。OK， 咁嗰度起碼有2個月嘅生活費咯。我有望到話你揸 Tesla 啊嘛，係嘛？揸住嗰啲係 Tesla 啊嘛，唔係車啊。股票。唔係，好奇問下啦就，唔會發生呢個財經台。咁點解唔係咁？如果你翻工，你會翻咩工咧？其實我翻咩工都冇所謂㗎，講真。因為我着眼點只係創業，所以其實我翻咩工都冇所謂，只要賺到夠錢，我又會再試咯。你好想賺錢，但係你冇 plan，咁點樣會賺到錢咧？你好想賺快錢咯，我覺得。係咪咁講咧？唔係㗎，我之前翻工都翻咗5年㗎，其實我唔覺得係快錢嚟㗎喎。咁翻工嗰啲梗係唔係快錢啦，只係咯。係啊。翻工唔係你唔好和應埋佢啦，佢反駁緊你啊，大佬！翻工嘅梗係唔係快錢啦，師兄你又係喎，咁即係咩意思啊？賺快錢我唔係講股票，即係我係講話你嗰個半年10萬嗰度。咁在以一個創業角度嚟講，佢係一個低成本投資、高回報嘅東西嚟㗎嘛？啊唔係，sorry，用字錯咗，即係嗰個叫咩？低成本嘅投資，跟住係高效嘅回報。即係你話每個月投資幾百蚊咁樣 maintain 個 website 啊嘛。咁我係覺得咧，你係想賺快錢，但我唔係反對想賺快錢呢樣嘢，而係你想賺快錢，但係你賺到嗰個快錢之後咧，都係我覺得啊，因為我同你唔熟嘅，就令到你對呢個所謂創業或者係金錢觀係有少少歪曲咗。我唔認同你咁樣睇我嘅。係，我一開頭整呢個課程，我相信 Luna 都知嘅。我整呢個課程係因為我真係對於兩性關係上面嘅嘢係好有興趣，好想去幫人哋去令到。我有睇，我知。係令到段關半年後，跟住你覺得厭倦啊嘛，係啊，所以冇再做啊嘛。即係我唔係想去抽秤你，只做咗半年就完就唔做廢柴啫。我唔係想咁樣。但係你話我係賺快錢呢樣嘢，我唔覺得咯，因為我本身一開頭嘅原意係諗住長做，只不過我冇諗過到中間，我發現原來呢樣嘢唔係我可以好中意做嘅嘢咯。我要試咗先知噶嘛。即係你話你中意嚟日本住，你唔親身嚟日本住一次，你又點知你唔中意咧？咁所以我嘅創業都係一樣啫嘛。我試下創業先，到中間，我發現，哎呀，原來自己唔中意做呢樣嘢，原來個個都諗住挽回嘅。咁我唔中意做呢樣嘢，跟住放棄，你唔可以話我係賺快錢嘅喎，因為我本身嘅原意係唔係諗住賺快錢嘅喎。
我講你賺快錢係一個客觀陳述，而我亦都冇覺得呢個係錯。你繼續做落去咧，佢就唔係一個快錢啦。咁但係依家個歷史上嚟睇咧，你係賺緊一個快錢。但係我唔係想講佢啱定錯，即係啱同錯唔係由我嚟定奪嘅，而係我覺得你一路保持住嗰個態度就係、我點解唔可以試啫？我點解唔可以試啫？我就係要試咗先知噶嘛。係你係啊，咁但係你冇咁多本錢去嘥啊嘛。即係你時間就係一個本錢，金錢係一個本錢。然後你話我係要試，我係要試，你吹得我脹咩？我要試啊！冇人吹得你脹啊！你要去繼續試，其實冇人會阻。應該咁講就係冇人可以阻撓你，冇人冇人有義務去阻止你啊！咁但係因網民咁大反應，當然呢粒花生好食啊！咁然後我哋揾你過嚟傾偈，當然流量啦，對我哋嚟講。咁而好多時，其實如果唔係呢單嘢嘅話咧，我記得我係有講過㗎。如果我喺直播有講過，如果我有朝一日去京都咧，我係有興趣見下你嘅。但我唔係想講話嗰啲咩咩身份去見你啊，我純粹係一個中意認識唔同人嘅人。我哋係好 nice 咁但係而家係我唔討厭你嘅，但我必須要同你講，我喺呢一個空間入邊，我覺得你好迷失。唔係我冇話你，我冇話你討厭我唔覺得你討厭我。我亦都冇話你討厭我，即係我想表明我冇討厭你嘅。唔係我係啊，我冇。但係我都好肯定，我見到你今次之後咧，如果你之後都係呢個思維咧，我唔會話你錯，但係我會話我哋升唔到，我哋夾唔到。啊！我覺得你有好多，你有好多理論，你有好多理論，但係佢哋只係流於理論。Sorry，阿 Yan 可唔可以出名言啊？當我飲咗兩杯屎水，因為阿 Yan每一次咧，佢去到説教咧，佢都會前一句就係、你當我飲咗兩杯屎水，因為呢個係我哋內部，即係佢想屌我同屌 Jason 都會話，你當我飲咗兩杯屎水，我想聽呢個嘢。唔係我仲會清醒，但係唔係真係你見我仲可以笑笑咁同你傾偈，但係其實我唔嬲啊，我亦都覺得你唔值得去令到我或者 Andy 嬲啊，即係因為大家只係一個過客。攞支即係我哋可能今日見完就唔會再見。咁但係我喺呢個短暫嘅相處入邊，我好希望你係了解。其實有人問我哋話係咪想喺呢個直播入邊屌醒你？我係同嗰啲人講係冇醒呢個字嘅，我哋淨係想屌啫。但係嗰個屌我唔係要出於泄憤嗰種屌啊，而係我唔明白點解你係咁樣諗嘢。我今日嗌你過嚟，我最想了解嘅嘢係，其實你諗嘢嘅思維嘅邏輯係點樣？咁如果你理解咗之後，你唔認同，我理解唔到啊！我理解唔到，咁冇辦法。咁可能係我表達得唔好咯。唔係你表達得好嘅，我根性都唔夠高。如果你純粹講話，我明唔明你講咩？我明你講咩嘅。但係你係咪我而家想知就係點解我有睇你條片啦，但係你話你唔適合翻工啦。咁但係呢個世界冇人適合翻工喎，即係生出嚟大家呢度唔係1950幾年嘅美國嚟喎，冇話有一個人種話我好中意做奴隸，冇嘅喎，即係全部人生出嚟就係我哋冇人係想翻工噶，冇人覺得我好適合翻工噶，我好中意做嘢㗎，老細冇噶嘛，即係個個都唔中意翻工㗎。點解要翻工咧？因為屌冇錢啊嘛，係因為窮啊嘛，即係。你話即係你可能覺得我哋而家呢個位置好 enjoy， 我哋有名氣有成，但係如果你話我財富自由，我一定唔肯會拍。我而家喺香港，我鼻屎都撩唔到喎。我食煙都要真係揾個吸煙區先可以食煙，我冇得再周圍食咁樣嘅喎。即係你每一樣嘢得嘅時候就有失㗎啦嘛。即係你淨係想因為我角度就係你就係想得咯，你唔想有失。我唔認同呢個。咁呢個我唔拗啦，我淨係想要得，唔要失。呢個我唔認，呢個我唔去搏啦。但係你啱啱講話冇人想翻工，其實我覺得總有人會想翻工，因為如果嗰份工係佢真係中意咧，適合翻工。你話你唔適合翻工，你嘅用詞係咪咁先？好啦，我哋唔好講極端例子，我哋講大眾應該大部分都唔想翻工。我都同意你。即係可能世上咁多人口，有可能10%、20%中意翻工啊！我唔會否認，我亦都唔會反對呢樣嘢。但係我哋係講緊一個大眾層面，即係 mass 嘅 audience，佢哋大部分就係唔想翻工。咁
所以你話你係唔想翻工？喂，咁邊個想翻工啫？梗係冇人想啦！我好想咁樣坐喺度咩？我想翻屋企打機啊！而家，但係我咁樣坐喺直播，呢個係一個 give and take，即係一嚟我要揾錢，咁所以我坐喺度，呢個我工作一部分；二嚟就係大家想睇呢啲嘢，即係你做一個你投入咗 YouTube 嘅世界啦，咁 YouTube 係一個都叫係一個 media 啦，傳媒啦，咁傳媒就係大眾想聽啲咩，你就盡可能餵佢啲咩。當然你有你嘅考量，即係你係 target 緊一個好 niche 嘅 market 啦，定係 target 緊一個 mass 嘅 market， 咁你自己再去 study 啦。咁但係我一路唔理解嗰樣嘢就係你條片出咗問題失敗，你形容啦失敗，但係咧你冇去消化大眾層面上點解覺得你嗰條片失敗。咁而你想喺 YouTube 呢個世界，你想做得好，你要面對嘅嗰一班就係世界咯，就係 mass 嗰班咯。咁你可以唔做 mass 嗰班噶，你可以話喂，中意我嘅 fans， 我而家轉戰 Pornhub， 你哋過晒去，我唔使對住 YouTube 嗰班撚屌啦。咁你咪可以繼續做你啱啱想做嗰啲嘢咯。我想問下你呢個意思係咪即係想我去 market 大部分嘅人咧？你要喺 YouTube 呢個世界做得好，你就需要面對係啊呢個 market。係啦，因為你要接廣告噶嘛，因為你可以 say no 嘅，咁你唔好同我講你想做好呢個 YouTube。咁但係我之前嗰個 channel 其實係做咗3000訂閱，但係我係 market 一個好 niche 嘅位。咁所以佢咪有瓶頸咯？我覺得我失敗唔係因為嗰個課程做得唔好定乜嘢，因為我覺得見仁見智嘅。點解我會停？係因為我覺得我已經冇咗嗰種熱情去幫人哋去挽回段感情，因為我以前就係為咗錢，真係好坦白講，為咗錢，我見到market 上邊好似有人想挽回喎，咁啱我同 Luna 又成日講分手啊、剩啊乜嘢挽回喎，咁我可以去 target 呢班 market 喎，咁然之後我發現我唔想做，就係咁樣啫嘛。但係我覺得你就算繼續做落去，佢都唔會係我膚淺啦，你當佢都唔會係一個50萬、100萬 subscribe。我唔知你望緊咩為之 YouTube 做得好嗱。OK， 首先我哋定義咗先，我哋 make sure 我哋 on track 先。你覺得 YouTube 做得好，我當平均咧，平均每條片 view 數係要幾多？唔好講呢個，呢個對佢嚟講太抽象。Okay, 一個月揾幾錢？一個月揾幾錢嘅 YouTube 嘅 channel 你係唔滿意啊？你係覺得我唔會咁樣去睇呢件事，我淨係會睇我自己究竟呢個 YouTube 可唔可以令到我生存到？所有 planning 你都冇 KPI 呢樣嘢咯。因為我唔係追求 KPI，我唔係追求有幾成功，我就係想追求嗰個 YouTube channel 係喺我人生裡面唯一做嘅嘢，而可以賺到生活費。呢樣嘢係我嘅目的。但係你哋問嘅問題係生活費有個數㗎嘛？咁嗰個數係幾多？即係做到幾多錢一個月係一個你會覺得舒服嘅數字啊？如果你我都好撚憎 KPI 㗎，但係嗰個無可否 arrange 認 KPI 就係一個俾你去 plan、俾你去計數嘅一個工具。唔係我答咗 Andy 個先。OK 嗰個 range 可能2萬零咯，2萬零3萬咯。 2萬零3萬嘅話咧，你一個月嘅觀看數字咧，你要起碼有70萬個點擊，最少呢個係講緊冇廣告嘅情況下。雖然我唔知道個實質數，但係我覺得你應該係啱嘅。但係我係啱㗎冇諗住一步登天喎，即係我諗住依家開始。我而家俾一個方法你，70萬嘅點擊咧，唔係講緊3條片，唔係講緊你而家出3條片一個禮拜出3條片啊嘛，即係12條片一個月啊嘛。你12條片一個月，我當大約平均值，你可能有20萬 view 一個月，冇嘅話15萬10萬。咁如果咁你乘上咪得咯？咁如果我冇呢個 view 數，我而去透過呢個 YouTube 去做其他事業，賺其他嘅錢，咁夾埋有2-3萬得唔得？咁就係其他嘅事喺邊度咧？咩啊？就係你都未有，你都冇嗰個 plan，即係你嗰個所謂其他事業就係你想靠 YouTube 去宣傳你其他嘅業務啦。以我理解係咪咁樣？係啊。咁但係你其他嘅業務就係頭先嗰一刻，即係你連條片出咗，然後引起咁大迴響，我就當你出條片嘅時候，你未有嗰個生意嘅一個 planning 都算啦。咁但係幾條片出咗到依家，唔算話好多日啦，3、4、5日咁上下啦。你係咪應該少少都要度啲嘢出嚟？即係你知道你今日嚟呢個直播，我就
縮窄啲去講，你今日要嚟呢個直播，呢個直播有可能會令到本身唔中意你嘅人係中意翻你。咁然後係咪應該要做少少功課咧？就係咪應該吹下水都好咧？就你知我一定，我唔知你知唔知啊？但係我覺得你應該要知道，我哋一定會問你就係、你其實你想做嘅生意係乜嘢生意啊？我有答到㗎，我想做嘅生意。你答咗我嘅係乜嘢啊？咪就係用 YouTube 去幫人。呢個係一個好虛無嘅講法。但係如果即係依家你等同於就係你問我夢想係咩？我要發達。唔同，差唔多嘅啫。其實真我唔好講，我唔認同佢，我都否認阿 Yan。我而家講就係、譬如你話 YouTube 幫到你其他業務係咩咧？即係我哋係網店，咁佢有個答案㗎嘛。咁人哋做咩生意，我到時先知㗎嘛。我到時揾客，我先知哦，原來你做緊呢個生意，不如你試下做 YouTube。咁所以你嗰個生意係咪叫做 consultant 啊？即係咪一個叫 consultant 嘅東西、啊？可以咁樣。咁點解你唔同我講 consultant 啊？咁所以我咪話我可能表達得唔好咯。咁你就係由一開頭你都冇準備到，究竟你諗緊嗰樣嘢喺世人眼中可以消化到、可以明白到嘅一個字眼係乜嘢？你都冇諗到。但係 consultant 我OK 我好少可係我係嗰個潤滑油角色。即係 consultant 通常都會係一個佢有一個好legit 我唔知你知唔知個意思？好legit 係我哋inside 族嚟。唔知你知唔知一個好令人注目到嘅一個成績啦，咁先會做到 consultant 噶嘛。你唔認同呢個講法先？即係譬如你係唔好講愛情，因為愛情太虛無。即係你係一個法律顧問，你要精通法律噶嘛。其實睇你呢個生意點做。如果你呢盤生意係想講話，我純粹教你做 YouTube，乜嘢範疇都教你嘅話，咁可能你啱啱講嘅係啱嘅。我即時開一個新嘅去取代你嗰個，全部人就走晒我度咯。即係如果你要開一個教人做 YouTube 嘅 YouTube channel。但係如果我再講一次，如果我整一個我教人做 YouTube 係任何範疇都教嘅，我覺得係難度高嘅。咁但係如果可能我淨係 focus 喺 YouTube 定位，假設啊。淨係 focus 喺 YouTube 定位，咁有啲人可能真係做咗成10年佢都做唔起，就係因為個定位問題。係你都做唔起啊嘛？點解佢會貨你金咧？你而家係咪打個譬如先？但我我打個譬如，我打個譬如啫。係啊。咁你話你有冇一樣成？sorry， 我打斷咗。sorry，你講埋先。咁你話我依家都未做起，咁我學咩人教人？其實我冇諗住依家做啊，我諗住到時候做起先教啫嘛。我冇話啦，依家要教。咁幾多係做起？個數有冇一個你嘅客觀數值叫做起啦嗰個指標喺度咧？我可以賺到生活費，生活到咯，2-3萬咯。 2-3萬唔係做起嚟喎，2-3萬係一個正常返工水平嘅數字嚟嘅啫。因為你講緊你賺咗2-3萬係你未扣成本喎，即係你仲要你屋租啊，你唔係即係我話啊。係你啱，你繼續。係咪先？我有嗱，呢度否唔否認先？即係你2-3萬，你呢個係2-3萬，你攞翻嚟，但係你有成本㗎嘛。到你去到2-3萬嘅時候，除非你老高 play，你喺屋企咁樣講嘢，咁多人睇啦。咁呢個係一個佢比較特別嘅成功之中，叉雞咁樣你喺屋企拍都得啦。咁呢啲係一個比較特殊嘅天選之人，我嘅角度啦，天選之人嘅佢哋係。咁當然佢哋有一個好好嘅 presentation 技巧啦，佢有一個好好嘅寫稿嘅能力啦，佢有一個好好嘅令到觀眾喜歡佢嘅親和力啦，呢啲係一啲冇親和力係一個天生嘅技能嚟嘅，即係寫歌你可以請人寫，你去 presentation 你可以學，但係一個天生嘅親和力係一個，我覺得啊係一個天賦嚟嘅，呢個唔係一個可以學習嘅嘢嚟嘅。咁另外嘅就係即係你話去 consult， 無論你 consult， 我想問下你而家呢一個。sorry， 你94年即係30歲，你30歲入邊，你30年入邊有冇一樣嘢係一個好標青嘅嘢？啲人係覺得你可以揾你做 consult。嗱，我有嘅，我係香港四驅車冠軍嚟嘅。即係如果我四驅車去做 consult 咧，我覺得係有人課金嘅。但係你依家都係講緊話，我依家已經要有呢樣嘢，但係我係你得翻2個月啫喎，師兄。咁我都係試啫。係咁，你試你都要，你就算你得，你要知道你，譬如你2個月後就要得啦。咁你嗰樣嘢你要出現㗎啦嘛。真係呢，即係你要當。因為你做 YouTube，我 get 到啦，我 feel 到啦。你做 YouTube 嘅由始至終，你都係因為想賺錢而做 YouTube 啫。冇人會唔想賺錢，錢呢樣嘢係冇錯，係可以幫到你去實現你嘅夢想噶嘛。錢係冇問題㗎。係冇錯，但係個夢想可以係出名㗎嘛。
嗱，如果佢係出名係個夢想嘅話，咁做 YouTube 佢賺到錢而佢出到名啊嘛。但係如果你由頭到尾都係想賺，我而家冇話緊你錯，我冇否定緊你啊。即係如果想賺錢係冇問題嘅。咁但係你譬如你話想賺錢，撲街打斷咗我唔記得想講咩添。如果你係話想賺錢嘅話咧，咁你要你先有期限俾自己係半年，我當你冚埋啲股票嗰啲嘢啦，當你仲有4個月。咁你4個月之後，你要諗到一樣嘢喺一個冇乜可能，你會有一個大跳躍式增長，即係你唔會喺呢4個月入面變咗12萬訂閱、20萬訂閱㗎啦。我冇話你唔得，我冇話你一定唔得，但係正常嘅 path 嚟講咧，係唔會可以做到咁樣。咁其實我都冇諗住話自己係一個好正常嘅方式去做嘢㗎啦。咁其實我哋做嘅任何嘢都係唔正常㗎啦。唔係正常，你做嘅嘢係正常，諗嘅嘢就未必咯。哦，咁可能我轉個講法就係我哋本身諗嘅嘢就係唔正常咯。咁但係我覺得唔正常唔代表唔可以試㗎嘛。係可以試，我而家係講緊話，如果你試唔到啦，撲街啦，咁點算咧？咁咪翻工咯，唔係可以點啊？我唔知你話你唔翻，你違背初衷啊，師兄。唔係啊，違背初衷名言嚟㗎你呢個。我違背初衷，可能呢度又係我講得唔好啦。我違背初衷意思，我本身個初衷係大半年嘅生活費嚟全力做 YouTube 啊嘛。咁如果我突然間中途翻工嘅，咁我咪違背咗初衷。你有冇真係全力做 YouTube 啊？問心嗰個。有。問心嗰個。有。真心問心。真心。你嘅全力好撚犀利。唔緊要，你覺得好勢力唔緊要，但係我真係盡咗全力。我明嘅，我冇得質疑你，亦都我冇得否定你，即係我意思喺我嘅角度，甚至大眾嘅角度都係啊。即係我哋而家前面就有位真係用盡咗身體去做 YouTube 嘅人啊，大班仔喺呢度前面，即係用盡身體去做嘅人啦。咁我唔贊同嘅做法，我反對嘅。我亦都唔會做嘅，我亦都唔認同所有人做嘅。即係但係喺人哋眼中，即係點解佢咁快2萬幾訂閱，就係因為佢真係用燃燒自己去做啊嘛。但係我覺得好撚差嘅，呢個係反面教材嚟嘅，大家唔好咁樣諗，即係唔好做呢啲嘢，燃燒身體唔值得做嘅。但係即係我意思係你想做得，你嘅做盡力去做，你可以係有更加多嘅題材也好啊，更加多嘅拍攝嘅方向也好啊，或者你話你要買器材啦，即係我講翻小弟親身經歷啦。我嗰陣開波，你話嗱，我見到你 cap 到我講話咩？我半年揾3萬啦，但我抌咗6萬幾蚊落去㗎，我買一部相機3萬幾蚊㗎。即係有啲嘢就係你呢啲嘢你要投資嘅。即係你要自己投資，有冇我咪問屋企攞咯。即係冇錢係可以問人攞，但係我會選擇係問屋企攞咯。屋企俾唔夠我咪翻工咯。我到今日我都我唔係好肯定啊。但係以我印象中，我冇直接問人攞過錢，即係我冇直接講我唔夠錢使，俾錢我。唔係，其實我覺得設備呢樣嘢我都真係認錯嘅，因為我對於設備呢個嘅認知係低嘅。我記得有一個 YouTuber 都有開 post 講話，其實 GoPro 唔好嘅。我老死嚟㗎，係啊，大 J。iPhone 好啲嘅，係啊。咁我覺得係 OK 嘅，呢個建議係 OK，絕對 OK。咁只要你啱啱講話，我唔應該問觀眾去攞錢去提升設備，咁我覺得 OK 嘅。咁可能呢樣嘢唔係，其實我本身呢個會員開出嚟就係為咗令到呢個頻道繼續經營啫嘛。只不過我又附帶咗啲條件話，如果我可以繼續運營，我可以提升埋器材，係咁嘅意思啫。咁你俾到啲咩人咧？即係你嗱，好似我喂，我而家我Andy 哥好想唔知做乜你俾錢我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想做乜咧？你而家嗱 exactly 就係我唔知想做乜，但係你俾錢我啦。唔係你係講緊唔知做咩係頻道運營，唔知做緊咩？係啊，你冇講到你攞到啲錢嚟做啲咩？有啊，我咪啱啱阿英有講就係我要去訪問一啲在日香港人係經營管理簽證嘅。或者我哋去一啲比較偏遠啲嘅地方去拍一啲冇乜人拍嘅地方，咁交通費都要噶嘛？咁你出去，我知道 Andy 哥你出去你都要食飯㗎嘛？咁，但係你呢個係你本人就要自己攞出嚟嘅，你拍 YouTube 嘅成本，你呢啲唔會轉嫁喺個觀眾度噶嘛？我覺得你講得啱嘅，咁但係都係嗰句咯。咁我唔可以，咁我都可以試㗎嘛，可以試，即係講。咁如果有觀眾真係想支持咧？咁我會覺得佢好撚大膽咯，母性好強。係啊，好撚大膽，係啊，咁我覺得係即係每個人做法都唔同。如果啦，你個片一樣，我而家唔好理你，
嗱，如果你個片話你想拍電影，喺一個大眾嘅世人眼中知道一個人獨資係做唔到嘅事情，所以要眾籌係 OK 嘅。我哋嗱，你拍嘅電影有冇人想睇？佢好唔好睇？你有冇拍過電影？另一個話題嚟嘅。但係如果你講緊用呢個 example 嘅話咧，你今日唔會得到呢一個，你唔會去到咁嘅火口位㗎。嗯，因為你而家講嘅係我冇錢搭車，我冇錢買出鏡嘅衫，我冇錢換器材。你係咪真心講都好？出咗街個個都係咁聽㗎啦。你一解釋咧，呢個直播都唔幫得你好多嘅啫。呢個直播都唔會係扭轉翻你成件事嘅事情嚟㗎啦。其實我又冇話真係諗住扭轉成件事，我想解釋翻清楚我嗰條片嘅意思啫。咁如果有啲人係唔認同嘅話，喂，等陣先，大 J 入埋嚟喎，喂，真定唔好意思，唔好意思，我哋呢個冇諗過可能會喺度講和啊。嚇？啊，光頭仔你喺唔喺度啊？冇關係啦，大家都互相得罪啦。佢唔喺度啊，你哋呃鳩我。乜撚嘢啊？有人話大 J 喺度，唔好意思，大 J 係會令我分心啊。我哋講到邊啊？唔好意思，真係大 J 太令我分心。我都分心咗。我哋啱啱講緊咩啊？喂，阿 Yanson 可唔可以接少少？我都俾你分咗心。唔得，大 J 太令我分心啊！我太在意佢啊。唔係，我見到有啲留言話咩？我谷到上咧冇啊冇啊！即係我想講，我真係冇，即係我真係傾下偈，我冇嬲。當然我唔會愛上你啦，但係我亦都唔會討厭你。嗯，即係但係，我覺得我哋可以講嘅都七七八八。亦都我冇話我哋講嘅一定係啱，但係唔係，但係即係我亦都冇話我哋講嘅一定係啱。咁你就揾下究竟你喺我唔評論你嘅生意定係咩啦？即係你喺 YouTube 呢個世界，究竟你之後應該係要點樣去繼續 run 落去咧？咁我諗得你自己知。嗯。而我都相信你嗰個性格咧，我 feel 到㗎啦。你個性格咧係信自己信到撲街嗰啲。係啦，咁所以講得呢啲説話就想收個尾嘅。係冇咧，你話係咪唔中意你？係咪討厭你唔係嘅？即係講真，你食唔到飯要食屎都關我撚事咩？係咪咁講先？即係大家咁講啦，唔係話我講你，我食屎我冇飯我都唔會關你事啦，係咪咁講先？即係呢個係個問題，就係你而家又好你1萬人睇直播，撲街！我哋以前賣身都冇去到1萬人啦，係咪先？而家話你我哋走去 Love Hotel 除撚晒衫啊，都冇1萬。係啊，你而家就係因為你喺度有1萬人咧，咁呢個互相感激啦。咁個問題就係我都想了解下成件事係點。即係我覺得如果咁樣直接判你死刑咧係有問題嘅。即係呢個世界咁樣直接判你死刑，我覺得有問題嘅。即係你咁樣解釋完啦，我哋又講埋我覺得我哋代表到大部分人嘅觀點角度，我覺得啦。咁大家講完之後啦，咁而家觀眾聽完啦，咁佢哋咪判斷我到底你值唔值得支持咯？即係我覺得大家課得金嘅都唔會係18歲以下㗎啦，信用卡係18歲先擁有㗎嘛。即係大家佢有一定嘅判斷能力嘅時候，咁佢哋會課嘅咪會課，唔會課嘅咪唔會課咯。即係呢一樣嘢，佢今日係咪就係你收皮之日咧？冇人知嘅。即係可能今日之後你真係咩片都俾人鬧咧，我都控制唔到。但係可能就係今日之後咧，你就會彈起啦。咁唔知嘅呢啲嘢，因為其實你話講 YouTube 係咪才華第一咧？我覺得唔係嘅，運氣係第一嚟嘅。運氣第一，才華第二。運氣第一，才華第二。但係如果你冇一個要燃燒一切嘅心咧，就一定係做唔起。我覺得有咯。燃燒一切，但係當然啦，我燃燒一切可能我能力不足啦。你覺得我唔係能力不足係嗰個？你覺得有就得㗎啦。係啊，你覺得有就得㗎係啦。同埋你覺得有唔係要同我哋交代，即係總之你發現到或者你意識到你有啲咩不足嘅話咧，我覺得你係會識得揾答案嘅，因為你係一個中意做 research 嘅人。而我睇你嘅片，即係你中意係你唔識嘅，你就走去研究嗰樣嘢係咩嘅。咁我只能夠説就係我代表唔到觀眾講嘢啦，即係我唔知經過今日呢一條直播，大家係會中意咗你啊，討厭到你啊，定係維持不變啦，定係點樣？咁但係同時間就係調翻轉，你如果喺呢度你意識到有啲乜嘢，你係需要學得好啲嘅，或者係認識得多啲嘅，咁我會希望你係study 多啲咯。我會即係我會睇多次呢個直播，再去自己諗多一次。太長啦，我唔會睇。我覺得我會咯，我覺得我會。你如果係真係想做
以 YouTube 做一個戶口嘅地方或者一個跳板都好咧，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平台嚟嘅。但係以而家你認唔認同我喺 YouTube 嚟講唔係一個做唔起嘅人，我唔係一個叫做得起嘅人。係。咁喺呢個情況下咧，咁我會講嘅話咧，就係你喺呢個心態咧係極度好困難，容易碰板，而呢個地方係可以揾好多錢，比你想象中多好多。唔好轉牛角尖，你就可以揾到好多。你要取悅嘅唔係小眾，你要取悅嘅係大眾。而 YouTube 賺錢嘅唔係嗰個廣告費，YouTube 賺錢係你接嘅廣告。你可以做藝術家，但係唔係呢一刻。呢個我都真係要再自己諗下。你有一個，因為你唔係即係你嘅意思係喺我冇錢嘅情況下，我唔應該做藝術家嘛？我覺得你冇錢嘅情況應該翻工。係啊，咁呢個我都真係要再去諗咯。我覺得如果你係單身嘅話，你可以咁任性，但係你唔係，即係多啲諗下。可以再諗呢個。師兄，如果你翻工嘅話咧，我哋認真拍一集係拍你嘅，會幫到你好多。但係你要去翻工，我講真㗎。我幫到你嘅情況會多於。唔係，我覺得如果真係失敗嘅話，其實我哋都真係會翻工嘅。咁你咪過嚟。你失敗咗先翻咧，我就唔拍。哦，咁唔好拍啦。希望你唔使翻工啦咁。同埋因應有個觀眾嘅要求，佢 copy and paste 咗好多次啦。我哋想試下 Luna 個咪有冇壞？冇壞。唔係佢哋想話，俾你講句嘢。即係我哋依家好 last 啦，即係。你解釋下點解你唔出聲啦？因為我唔會強迫你出聲㗎。但係你真係唔想講係冇問題啊！你如果好緊張嘅話，唔係，因為我問題。對於呢啲嘢唔係好識咯，同埋我第一次直播係真係緊張嘅。唔緊要㗎，唔緊要㗎。所以你見我同 Andy 係完全冇 Q 過你要講嘢㗎。禍不及妻兒。因為其實呢個頻道點解我改 Brian 在日本而唔係 Brian Luna 在日本係因為冇問題嘅，我都係叫大班 Andy 哥㗎，唔使解釋呢樣嘢。哦咁 OK 你淨係喺呢度唔使解釋。喺呢度得我一個 OK channel 係有埋 OK 老婆名嘅啫。係 OK。馬子狗，我哋係同 channel 呢條線同線，我哋可以屌鳩佢。即係佢係一種輔助嘅角色咯。唔夠膽講我就。旁人唔夠膽貨應你呢句嘢啊！我應啦，呢啲就咩老婆永遠都係暗啞底。我哋一路就係我哋先係附和嘅角色。咩啊？你都黐撚線，你講呢啲嘢真係。唔係我話喺個頻道度輔助啫。我唔撚認同。真嘢嗱，呢個就係你包裝得。你覺得啦？你講嘢真係差嚟，拜。嗱，你唔好掉個波俾老婆添嘛。呢個我真係認嘅。你講嘢真係好撚差呢個。呢個我認嘅，我係。冇撚望過嚟啊！好啦，咁我哋多謝 Brian，多謝 Luna，抽空過嚟，京都過嚟都遠嘅。同埋你講嗰個1% 咧係冇可能嘅。不如我哋完之前咧，你估下我哋231000個訂閱入邊，我哋有幾多個會員0點幾啊？0點幾啊？0點幾好撚大嘅大佬個師兄，你0.3 0.3，0.3，0.15，好難嘅1%係。你講嗰個老高7%冇可能發生。香港最多會員。公道講句，我哋好少推銷叫人做會員嘅，即係我哋冇乜點樣用力推銷過呢樣嘢。咁所以喺一個好 organic 嘅數字上咧，我哋係0.15%。嗯，即係你話老高咁樣，可能佢極力推銷，我唔知啦。係你繼續講。冇，我都係諗住用埋你 sell 會員有一手嘛，就叫我大家做會員啦，唔該。咁我希望你前程感受。係咯，即係我依家要講呢個。講邊個？咁咪即係要講會員嗰樣嘢嘛？喺呢個頻道度。唔係你想講咩都得㗎，冇問題㗎。咁呢一集就講咗，即係解釋翻我上一條片一啲大家好有疑問或者好有爭論性嘅嘢啦。咁 Andy 哥同埋阿 Yan 講嘅嘢都有佢哋道理嘅，但係我覺得我哋嘅做法同埋諗法會有唔同。咁呢啲就大家觀眾自己去判斷咯。咁如果你聽完我呢啲咁唔正常嘅諗法之後，你都想支持嘅話，咁就去班人在日本住嗰個頻道嗰度加入會員咯。咁呢個唔係強迫嘅，即係大家如果覺得都值得支持嘅，咁咪去咯。你呢個好嘢，順便 subscribe 埋明仔嘅不正常人類研究中心。講完，好嘢。唔係，其實係真係冇真理嘅，即係我哋冇唔中意你。唔係我知，啱啱一齊食飯都知啦，冇真理性討論嚟嘅，即係大家攞咗大家價值觀出嚟。我哋唔會係嗰啲無緣無故要討厭一個人冇嘅。
你好似唔認同。唔係我認同，我認同。唔係，但係冇啊，真係冇。係快啲啊！好完啦急尿啊！我都好急尿啊！咁又多謝大家今日收睇啦，我哋過咗萬人大台啦。再見。我沖去屙尿先。Sorry。